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呢、個Inspiron 嘅3000 Dell 嘅系列。咁就睇翻啦，呢部就係入門機嚟嘅。咁我哋睇下究竟裡面可唔可以 upgrade 咯。咁其實拆咧，今次呢部機咧拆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咧佢喺個角 corner 位呢兩個螺絲咧一扭嘅話咧，佢個蓋就起咗㗎啦。咁之後咧，沿住邊慢慢咁用咩工具咧？都係用翻螺絲批啦。咁用翻呢、個我叫開蓋神器啦。咁就真係幾好用嘅。咁都係沿住邊慢慢咁樣叫啦。咁就角開始做，即係慢慢掃過去，慢慢掃過去，咁就開頭靚仔嘅。咁最後啦，呢度留意翻啦，因為咧呢度螺絲咧扭出嚟嗰陣咧，佢個蓋會彈起喎。咁最後咧都要加多幾下螺絲。扭多幾下咧，咁就成個蓋就會開咗。咁我哋打開佢啦，睇下咩睇下佢裡面做工點啦。咁咧呢度咧，咁因為呢部都入門機啦，咁佢都冇 GPU 嘅，咁就佢個 chips 咧就因為 Intel i5 系列11代嗰啲咧開始咧，咁就有個叫做 Iris 嘅 XE 個 display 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普通入門級嘅啫，咁就都係一個好普通嘅散熱器。咁佢呢度睇翻啦，咁呢個咧就比較好嘅，因為可以用啲叫做用啲 Nano 嘅 SSD。咁平時嗰啲M2 SSD 咧咁就好長嘅，咁呢個可以買個細啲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其實長同細有咩分別？其實咧你睇下個 speed 就知㗎啦。通常咧我就覺得分別不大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多咗啲空位啊，散熱會唔會好啲咧？咁我就覺得可能有少少幫助啦。咁另外咁睇翻啦，佢個掹咧都幾好㗎，有得配合。但係你唔好買中間嗰隻喎，即係中挺嗰隻，因為中挺嗰隻就唔得嘅，一隻係拉落，一隻係長嗰隻，即係正常嗰隻啦。咁呢度咧有個掹，咁呢度個掹咧就可以裝一個嗰啲2.5嗰啲啦。咁2.5係啦，一定要買薄嗰啲喎，因為咧以往舊嗰啲咧有啲人就想用翻厚嗰啲嚟用嘅話咧，其實唔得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夾硬裝落去得唔得咧？其實得嘅，但係個蓋咧就會揞住咗啦，就可能會拱起咗啦。咁其實個買相同埋個散熱都冇咁好嘅，所以咧都係用翻比較新少少嗰啲薄嗰啲2.5啦。咁睇翻電池個電量咧，咁就電量都一般啦，又唔係話好大好細咁樣。不過勝在就因為而家嗰啲notebook 咧咁都幾慳電下嘅，雖然如果你唔係 gaming 嘅話都好慳電嘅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叫做呢個都係個電池嚟㗎，咁佢只不過佢設計咧就中間劏開咗，咁2嚿電池，睇下先，係啦。呢個都係嗰個電池嚟嘅，咁佢個設計都幾窩心嘅，都等中間留條坑咁樣，可以吸一嚿即係底板嗰個鍵盤嗰個嘢，或者唔係俾電啊？呢個應該係俾電嘅，供電嘅，係啊，供呢部機嘅電。咁有啲人咧就話，究竟換 RAM 啊嗰啲使唔使即係換 RAM 嗰陣咧，咁就使唔使拆呢個電咧？咁就其實最好就拆啦，咁掹咗佢。如果唔識拆，其實基本上咧就小心啲，咁就盡量隻手咧就唔好有濕啊有水氣咧，咁換 RAM 都安全嘅，就掹咗佢拆咗佢就 OK 噶啦。咁呢度有2個槽啦，有2個 RAM 槽啦，咁你可能加條8 G 咁就可以下就機噶啦。如果你話想換16 G 乘2嘅，其實得嘅。咁呢啲都係啲防靜電嘅膠貼啦，咁就唔好搞佢啦。咁你都係換唔到啲乜嘢嘅。咁睇下先，呢個好似係嗰啲叫咩啊？係啦，嗰啲 PCB 嗰啲唔好搞。好啦，咁就
如果你真係想換嘅話咧，咁就買條 RAM 加落去啦，或者買個2.5加落去。如果 SSD 咧，就提多次啦，咁記得買啲 Nano 嘅，或者係 Original 嗰啲長身嘅，咁嗰啲就得㗎啦。千祈唔好買中間嗰啲喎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各位。